我哋而家去 Wokingham 呢一個英國嘅冷鋪係非常之靚嘅，好溫馨嘅呢一間，佢係 family business 嚟嘅。係啦，我哋一齊嚟睇下。呢間咧係好靚嘅好多顏色嘅冷啦。跟住英國成日都好凍啊個天氣，咁又灰沉沉咧。我見到呢啲咁 colourful 嘅冷，我就好開心啦。Ron 嚟咗英國4年，買冷已經成為佢生活嘅日常。第一次買冷就係喺呢一間鋪頭，有時候仲會約埋朋友一齊買冷。我第一次咧係陪個女嚟買冷嘅，因為我個女咧好想織頸巾，所以咧嗰陣時我就買咗一個咁樣類似嘅冷俾佢咧，就去學勾頸巾啦。佢以前喺香港係一間跨國公司嘅管理層，工作忙碌，仲要照顧小朋友，係典型嘅女強人。坐低慢慢織嘢，以前諗都冇諗過。翻工跟住就翻屋企湊仔女，然後又要睇功課考試，好大壓力嘅。我試過長年係夜晚瞓唔着㗎，我諗有幾年時間。咁生活好忙碌啦，我諗同好多香港人一樣。然後冇講到自己有咩興趣。由香港嚟到英國咧，我係變咗 full time mom 啦。好唔習慣，因為人哋有時問我你做啲咩㗎？我就係廁所所長啦，因為所有屋企嘅廁所都係我洗嘅。咁我覺得對於一個咧做開嘢嘅人嚟講係好挑戰㗎，因為所有家務咧我哋係唔擅長做㗎。咁我哋嘅生活就不停係要做家務啦、煮飯啦、湊細路返學放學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單一、好悶嘅一個生活啦。咁但係亦都係好好嘅，就係可以放慢腳步，可以諗下即係追求啲乜嘢咯。嗰一個唔一樣嘅生活。嚟咗英國冇幾耐，佢偶然喺報章度見到醫院需要一啲小紅帽俾初生嬰兒，俾醫護人員知道邊啲 BB 需要特別照顧。於是佢連同區內5個媽媽織咗100頂小紅帽送俾醫院。之後編織由最初佢陪女女學，到依家成為佢自己嘅興趣，更加係聯繫社區嘅一個橋梁。我哋逢星期二就喺 Bracknell 有聚會，跟住星期三就 Wokingham，星期五就 Reading，每個禮拜有3個聚會。King's Church 我好多謝佢可以借個地方俾我哋即係一齊聚會啦，因為咧呢一度係有個 food bank，佢哋係會提供熱食咧俾呢一度啲 local 嘅人啦。跟住我哋啲香港又有啲街坊喺度一齊聚會咧，好開心嘅。佢哋係會喺度打麻雀啊，好似咧過年咧，即係大家一齊好開心咁樣，好歡樂，又有婆婆又有小朋友一齊。Morning, is the team? Yes. 哇 ，Hello！ 哇，今日好熱鬧喎。喂，點解你哋有咩玩啊？好耐冇見你啦！我幾叻啊！依家進步咗幾靚啊！哇！呢個咧係我設計嘅 Luna and Soul， 咁就愛嚟係 Crafting Smile Friends， 可以愛嚟 promote 即係慈善咁樣啦。咁一個係夜晚 Luna 月亮，咁 Soul 咧就係西班牙嘅太陽，咁就係有一個日夜陪伴嘅意思啦。咁你睇下佢哋嘅值日生。呢個係你哋第一代嘅綠豆啊！用咗幾耐時間？即係呢個用咗1日內啦。有隻大嘅。佢哋呢個每星期喺 Wokingham 嘅聚會，每次都有20-30人參加，唔單止交換編織心得，仲會織好多公仔送俾唔同社區有需要嘅組織。都中意整，係啊！呢個
有一班香港人好開心啊！每一次傾偈，我哋成日都覺得好似成世人冇講過嘢，就一齊嚟咧，就要即係講翻晒我哋生活呢個禮拜發生咩事啊，係啦，咁同埋而家我哋要捐贈啊嘛，咁佢哋成日會問我咧，我哋下個禮拜捐啲咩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圍繞一齊嘅時候係好有目標，好想去將我哋嘅手作去捐贈咯。咁我覺得好開心，大家係認識到新朋友咁樣咯。我本身自己已經有好多唔開心，咁係咯，咁但係嚟到呢度呢度啲人好溫暖嘅，成日都問我你點啊？你身體點啊？你個情緒點樣啊？咁其實係令到我好似忘憂嘅有少少唔暫時冇得忘記我自己啲唔開心啊各樣嘢咁啊嚟到一齊傾下織嘢啊吹下水啊，其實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初頭咧，即係個編織咧，就可能淨係自己屋企，因為我本身我啲仔女都大啦咁樣，咁於是乎咧，我就開始咧，即係俾人哋啲女啦，咁啊周圍送俾人哋啲女啦咁樣，咁到開始即係發覺原來編織係可以令到身邊好多人嘅開心咯。咁我自己織嘅時候開心，咁我送俾人嘅時候，你見到啲人收嘅時候亦都好開心，咁我覺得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對我嚟講一個好重要嘅嘢咯，係。3月開始第一個 project 就係歐小紅帽，跟住而家就係有全國係有20幾區嘅義工一齊聚會，由 Southampton、倫敦嘅 Colindale 到 Manchester， 我哋都有義工聚會啦。我哋而家已經係捐贈咗超過14000件手作啦。我形容係瘋狂捐贈啦，香港人。咁亦都有10幾間嘅慈善機構，我哋一齊去合作咯。咁係長期可以捐贈俾佢哋嘅。我可以形容為呢個叫 Kindness Movement， 係一個善意嘅運動，係移英港人好想揾到一個方法去 collect 翻個社會，而我亦都認識咗好多新朋友啦。大家亦都可以即係做一件事情，我哋可以好有滿足感咯。係啦，可以勾到一啲公仔送俾人啦。咁我覺得呢個都有意義，可以回饋社會同埋學到呢一度嘅文化啦。佢哋嘅善舉仲吸引咗本地傳媒報導，就連借場地俾佢哋聚會嘅教會負責人都驚嘆香港人嘅熱誠同組織力。It is just so impressive. The entrepreneurship, the wanting to get on, the wanting to give back, the wanting to share. The Hong Kongers have come and have shown us something different. I love the way that you all do everything so well. When you do something, you throw yourselves into it and do it 110%. And I think we've got a lot to learn from that. And I think we, as a society, are really benefiting from that. 我哋而家咧去緊學校就係捐呢個 Very Rooms 同埋減壓球，咁係一個 therapist 委託我哋去勾呢一啲產品俾佢哋嘅學生，希望佢哋呢啲學生可以減壓咯。我哋好希望咧就係將我哋嘅手作捐贈品去俾啲慈善機構佢哋去義賣，咁我就希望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咯，同埋有更加多由唔識嘅學到識啦，咁佢哋開心勾就開心捐咯。好開心啦，因為有認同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個初心都係想，除咗自己開心之外，都想係對個社區係有啲貢獻咯。身為香港人啦，因為我哋都係一個外來群體啦，我哋透過手作，然後可以融入到佢哋當中嘅生活啦，去到佢社區當中，其實係一件我覺得係一件好值得自豪嘅事啊！我哋香港人啦，同埋英國人嗰個融合咧係更加緊密。我形容香港以前嘅生活係不斷衝咯，不停唔到落嚟，冇空間去諗自己想做啲乜嘢嘅。嚟到英國，我覺得可以真係有空間同埋去諗下自己想要啲咩啦。我覺得遇上編織啦，或者係可以做 crafting smile 呢件事，對於我嚟講係一個目標，可以有個意義去行落去幫到人，我覺得開心嘅。